好比人撒好種在田裏，在人睡覺的時候，他的仇敵來，把雜草撒在麥子裏，就走了。到長苗吐穗的時候，雜草也顯出來。地主的僕人進前來對他說：主人，你不是撒好種在田裏嗎？哪裏來的雜草呢？主人回答他們：這是仇敵做的。僕人對他說：你要我們去拔掉嗎？主人說：不必，恐怕拔雜草，也把麥子連根拔出來，讓這兩樣一起長，等到收割。當收割的時候，我會對收割的人說：先把雜草拔出來，捆成捆，留着燒，把麥子收在我的倉裏。當時耶穌離開眾人，進了屋子，他的門徒進前來說：請把田間雜草的比喻講給我們聽。他回答：那撒好種的，就是人子；田地就是世界。好種就是天國之子，雜草就是那惡者之子。撒雜草的仇敵就是魔鬼。收割的時候就是世代的終結，收割的人就是天使。正如把雜草拔出來，用火焚燒，世代的終結也要如此。人子要差遣他的使者，把一切使人跌倒的和作惡的，從他國裏挑出來，丟在火爐裏。在那裏要哀哭切齒了。那時義人要在他們父的國裏發出光來，像太陽一樣。有耳的就應當聽。這是上主的福音。我哋要祈禱，願我口中嘅言語、弟兄姊妹嘅心懷意念，都得蒙上主悅納。禱告係奉我主耶穌基督嘅名而求，阿門。各位請坐。各位弟兄姊妹，主內平安，早晨。以前呢，我係教過一段時間呢，係中學。喺中學呢，我記得最後一年呢，我教個班呢，係一班呢好差嘅班嚟嘅，全級最差嘅。咁偏偏呢，我最後一年呢，就係教呢班同學嘅一個嘅班主任。咁我記得咧，一開始教嘅時候咧，開始學期嘅時候咧，有一位咧嘅同學咧，我係好留意佢嘅，因為咧呢位同學咧就係差唔多每次上堂都瞓覺，一開始已經到第一學期尾都係嘅，差唔多每次都瞌眼瞓嘅。同埋咧，佢基本上咧所有俾佢嘅功課咧都唔能夠完整嘅去完成啊，咁所以咧。好深刻㗎呢個同學嚇，好留意呢位同學。咁佢又唔會做啲好壞啊或者係搗亂嘅事情，咁佢淨係咧又唔留心啊，又唔做功課。咁咧一開始我見到呢個同學咁樣嘅時候咧，我就已經喺心裏邊咧已經係即係覺得呢個人咧係唔得㗎啦嚇，一個好懶散嘅同學，同埋咧我講嘢又唔理我，所以咧係一個好唔尊重我嘅同學嚟嘅，又曳啦嚇，又品性又壞啦，即係好多即係心裏邊投射咗呢個同學咧係點咁樣㗎啦。咁我咧喺第一學期完嘅時候咧，通常有啲家長日嘅嚇，家長日。咁我咧喺家長日之前咧，其實我已經寫咗好多寫一本小氣簿要投訴佢啦，喺家長面前寫咗好多嘢啦，諗住咧一嚟咧就係咁數嗰啲嘢㗎啦，已經係。點知咧呢位同學嘅家長，佢一坐低係一個女士嚟，即係媽咪嚟嘅，一坐低咧就即係喊啊！一坐低就喊啦，唔知咪知道我個樣已經唔好啦。一坐低咧就係咁喺度喊，一路喊咧就一路咧就同我講咧佢小朋友嘅情況。跟住咧佢就唔好意思啊，班主任唔好意思啊，老師，我都知道咧我仔點啊咁樣。咁然後咧佢就講佢自己嘅狀況。原來咧佢自己呢個家庭咧係一個單親家庭嚟嘅嚇，即係佢冇講佢爸爸係點樣，但係咧佢話係一個單親家庭，係媽咪咧就照顧兩個小朋友，所以咧嚟家長日嘅時候都帶埋細仔喎嚇，
咁啊細仔好得意喎，我仲好深刻嘅，個媽喺度喊啦，細仔成個班房度跑喎，即係跑嚟跑去，即係完全係唔理我哋嘅，自己喺度跑係咁跑嘅嚇，即係控制唔到嘅完全係。咁咧就佢係單親家庭，照顧兩個仔仔，咁大仔就係我嘅學生啦咁樣嚇。咁咧佢自己咧要做兩份工作，兩份唔知佢點樣安排啦。總之要做兩份工作，由朝到晚嘅晚上，所以咧其實夜晚都煮唔到飯嘅，照顧唔到兩個小朋友嘅。咁基本上咧，佢嘅細佬就係佢嘅哥哥咧，一放學就要翻去咧去照顧佢噶啦。咁佢就話佢其實小朋友即係佢嘅哥哥咧好生性嘅，翻到屋企咧佢做晒所有家務，因為佢知道佢媽咪做唔到噶啦，基本上，同埋佢會接埋細佬翻學即係翻屋企嘅，然後咧就煮埋飯俾佢食嘅。所以基本上咧，佢嘅哥哥咧係冇咗自己咧放學之後好多時間，同埋咧係課餘嘅時間去學唔同嘅嘢嘅一啲嘅空間㗎啦，已經係嚇。咁咧，如是者咧就係咁樣生活嘅佢哋嚇。所以咧，因為咧佢自己做兩份工作咧，佢要應付兩個小朋友嘅生活啊各方面啊，咁所以咧佢亦都提咧就話佢都冇錢咧，冇多餘嘅資源去俾佢兩個小朋友，包括佢嘅哥哥即係我學生啦，去學好多興趣。咁有講啊，原來佢嘅大仔咧係好中意打籃球㗎，有時佢都想咧去出去咧同啲同學仔打籃球啊成啊咁，但係無奈咧真係冇空間，因為照顧睇住嘅小朋友，如果唔係咧，其實都幾即係都幾灰色地帶嘅，因為屋企真係冇大人嘅喎嚇，咁所以咧即係可能真係獨留兒童嘅基本上係，咁但係起碼咧佢照顧到個小朋友，即係個細仔喺屋企，因為小學嘅啫個細仔係，咁咧所以令到佢咧都出唔到去咧去打籃球，但係好中意打籃球嘅，亦都好中意畫畫嘅，佢提過，但係根本上佢冇空間咧，冇資源咧係俾佢去學呢個嘅興趣。咁基於咧呢個嘅家庭嘅背景，佢嘅狀況啦，單親家庭啦嚇，佢學習咧亦都面對好多困難啊！呢個大仔同小朋友，我見到佢小朋友，即係細個小朋友都知道，都明白其實佢哋都其實可能面對個人上面咧都有啲學習嘅困難嘅，基本上嚇。咁咧呢個嘅即係我嘅學生呢個大仔咧，就某程度上咧就可能係有啲嘅自卑啊，有啲嘅自卑，甚至乎咧佢覺得有啲無助。變咗好似好想努力，或者好想去學一啲嘢，行出一步，但係好似身邊咧係冇一啲嘅資源，冇人咧能夠去幫助佢嚇，能夠咧去令到佢咧係脫離一個嘅狀態。咁有時我哋話咧，呢個叫做 learned helplessness，即係話咧我哋去習得咗一啲嘅無助感啊嚇，喺身邊嚇喺學習嘅時候咧，習得咗一啲嘅無助感，其實都令到某程度上呢個嘅學生咧喺上堂嘅時候，表達出一種咧係冇興趣嚇，即係個動機好低，所以佢唔做壞事嘅，佢動機低啫嘛，係咪嚇？佢又唔搞好多嘢嘅，不過咧佢又唔做功課嚇，即係佢又完成唔到佢自己要做嘅嘢。所以咧喺嗰刻我聽到咁嘅狀況咧，本來有本小氣簿啊，真係寫咗好多嘢。咁我心裏邊咧想講嘅嘢咧，就咕一聲就吞咗落去啦。即係我嗰刻係決定咧，好快決定咗咧，就唔再數佢啲嘢。咁我嘗試安慰下佢嘅即係媽咪啦嚇咁樣。咁我都有一個慈悲嘅心嘅，我都覺得自己喺嗰刻有一刻係有嘅。咁然後咧我就安慰佢嘅媽咪，咁然後咧我就即係講少少佢家庭嘅即係喺學校嘅情況，咁啊算啦，咁啊放佢走啦。咁之後咧我諗咗一段時間，咁我就決定咧本來我諗住即係諗咗一啲嘅方法咧，留佢堂啊，又去做一啲嘢啊，咁咧就等佢咧就即係有啲警惕啊之類嚇。咁但係後尾咧我就諗咗段時間就話不如，與其我懲罰佢，不如咧我試下咧都係留佢堂㗎啦，或者係即係叫佢幫手一啲嘢。不過咧，不如試下咧俾啲機會，製造一啲機會咧，去俾佢有啲興趣即係滿足一啲興趣上面嘅需要。譬如佢中意籃球嘅嚇，咁都係留佢堂嘅。不過咧試下咧幫下籃球隊去做下啲嘢啦嚇，或者咧跟住佢哋一齊練習啦之類嚇。或者咧揾啲資源咧，幫喺啲唔同嘅時候咧，或者暑假或者課餘嘅時間，或者中間一啲時間咧去發展佢中意畫畫啊嘛嚇，畫畫嘅啲興趣或者幫美術老師啊等等。咁我真係幫佢諗嘅。咁後尾咧，我見到呢位嘅同學真係咧，好似係投入學習多咗，雖然咧成績都係唔好噶啦嚇。你都想像到由小學到中學咧，
中五啊嗰陣時即係我最後嗰班咧，中五嚟嚇，最後嗰年，咁已經係形成咗好多習慣啊，有啲改唔到噶啦。咁但係起碼咧，佢對佢嘅人生，對佢剩餘落嚟喺學校嘅生活都有啲嘅盼望，佢都開始投入翻多啲啦。而我有時我都會不斷咧即係翻去呢個經驗裏邊咧去反省嘅。有時我會覺得其實自己咧都係太快對呢個同學仔咧對呢件事件咧係落咗一個判決啊，好似法官咁樣一錘定音落咗判決啊！呢個唔係判斷，係一個判決嚟嘅，落咗個判決，呢個小朋友就係咁噶啦，我要咁樣對佢，太快落咗判決。各位弟兄姊妹，有時咧其實喺我哋嘅信仰喺我哋人生裏邊，其實都係一種功課嚟嘅。我哋會唔會太快都係落咗個定論咧？嚇，對啲人對啲事落咗定論，直情落咗判決，一錘定音就係咁噶啦，冇得改嘅嚇。對人對事，有時我哋可能都太快嘅去即係落咗一個嘅判決。其實咧，我哋對唔同嘅事情、唔同嘅人有啲嘅判斷咧係正常嘅嚇，即係我哋同人去交往或者做一件嘅事情，我哋判斷呢件事情係點樣樣，咩嘅狀態好定壞係正常嘅，係需要。如果我哋唔會咧去作出行動或者回應嘅，但係判決咧係同判斷唔同嘅。判決咧，你已經對嗰個人嗰件事情咧係落咗一個咧終極嘅一個嘅一個嘅點講，一個結果啦，已經係好似判官咁啊，一錘定音嘅，已經係冇得改嘅嚇，好硬實嘅，改唔到嘅。所以判斷咧係有改變嘅空間。你今日覺得呢個人係咁，但係有機會他日咧，第二日唔同咗嘅。有時你試下嚇，有時都係嘅，即係做一輪咧，我自己好忙碌啊。有時大家都可能會經歷過好忙碌嚇。咁你一忙碌起嚟咧，你就心煩意亂嘅啦，係咪？好多時候咧，原來夜晚咧係最心煩意亂嘅時候嘅。所以咧，我聽過啲嘅警長講咧，其實夜晚咧嗰啲嘅家暴係特別厲害嘅。即係點解唔係朝頭早咧？即係當然咧，因為朝頭早啲人翻晒工、翻晒學咧，冇機會俾佢家暴啦。咁但係咧，夜晚原來咧係會多啲嘅個案數字，因為咧夜晚咧就係啲人咧經歷咗全日，有好多嘢未解決到啊，咁啊將啲情緒帶晒翻屋企，係嘛？咁夜晚一對住個個都有情緒啊，即係我又唔妥你，你又唔妥我，咁啊混埋一齊，係嘛？咁跟住咧就出事啦，有好多時候。原來夜晚咧個情緒係會特別咧係會即係會 moody 啲嘅，即係會即係混亂啲嘅。咁有時咧我都試過，即係好忙碌嘅時候，特別係到夜晚咧，好似好即係焦慮嘅，啲嘢未解決到，有好多嘢咧諗嚇，好焦慮，有時瞓唔到嘅嚇，即係做一輪都係。但係好得意啊！你試下咧，你一瞓醒，你瞓醒嗰刻，然後再諗翻同一件事咧，我真係試過，係唔同嘅個感覺。你覺得冇乜嘢嘅啫，係咪？咪由得去咯。即係或者係我諗到辦法解決啦。一去到朝頭早咧，你個狀態好啲，然後再諗翻同一件事咧，其實個判斷可以好唔同。所以判斷咧，有時候咧係會隨住你嘅狀態或者時間咧係不斷嚟到改變嘅。但係如果當我哋對人對事落咗一個判決，一個終極嘅判決嘅時候咧，你就會成為咗偏見。曾經我都分享過呢個主題，係咪？當我哋判決咗一啲人同事嘅時候咧，佢就唔再咧有改變嘅空間，唔再有改變嘅空間。我哋就會對嗰個人、對嗰個事咧冇咗一種改變嘅可能性。其實本主日嘅福音經課，正正咧就係幫我哋耶穌基督就嚟到我哋嘅當中，佢嘅福音係乜嘢咧？就係幫我哋去探討呢個課題嚇，幫我哋探討嘅人生呢個屬靈嘅課題。我哋好熟悉嘅呢個經課嘅內容係咪？就係耶穌咧，去同我哋或者同當時嘅門徒一齊去分辨麥子同埋咩啊雜草啊嚇雜草。其實當時嘅雜草咧，佢講到一個仇敵嚟到播嗰啲雜草嘅種子嚇。其實嗰啲雜草唔係普通嘅雜草嚟嘅嚇，就係咧嗰啲叫稗子嘅一啲嘅植物叫稗子啊。即係如果有啲嘅譯本裏邊啦嚇，呢啲稗子咧嘅種子咧，其實一路成長發芽成長，去到長出呢個嘅果子之前咧嚇，都係咧同麥子嗰個嘅植物咧嘅外觀咧係差唔多嘅。其實長出嚟其實好難分辨嘅，你好仔細分辨先分辨得到嘅，有少少唔同，但係好難去分辨。直至到咧長出嗰啲嘅籽粒，嗰啲籽粒就好大分，有個分別就大好多啦嚇，大好多啦。咁但係咧，呢個長出呢啲嘅籽粒咧嚇，你分辨到啦。咁但係呢啲籽粒咧，
其實咧係好大唔同嘅呢啲嘅稗子，因為稗子咧佢本身係含有一啲輕微嘅毒性嘅，呢好微弱嘅毒㗎嚇，佢又唔會死人嘅。不過你食咗之後咧，係會令到人咧係產生一啲好大嘅唔好嘅反應嘅咁樣嚇。即係會食壞人嘅，肚屙啊、作嘔啊、頭暈啊等等啊，就會食壞人嘅，但係就未必會死嘅。而佢哋嘅根咧喺一個成長嘅過程裏邊咧，當然啦，你長得咁埋係咪？咁你一般你啲根都會點啊？糾纏埋一齊啊！呢個先係最大問題，佢會糾結喺埋一齊嘅，即係啲稗子同埋麥子嘅根咧，佢會糾結長埋一齊㗎，所以咧難怪咧。你見到咧嗰啲嘅僕人咧好緊張嘅嚇，你見到嚇，哇嗰啲唔好嘅種子嚟嘅喎嚇，長咗出嚟咧嚇，即係一食咗咪令到人咪出事係咪嚇？所以咧僕人咧好緊張嘅，佢要即刻咧要解決呢個人，攞個判決嚟到點咧，一次過掹晒所有嘅嘢嚇。佢知道嘅喎，呢個僕人應該一掹咧，連嗰啲麥子都掹埋出嚟㗎。其實佢知道嘅，但係咧佢都話唔得，一定要掹咗佢，因為呢啲係衰嘢嚟㗎，一掹晒佢嚇，全部掹晒佢。所以咧都難怪僕人咁緊張嘅，要即刻攞個判決，清清楚楚搞掂咗面前一個嘅問題。但更加重要嘅，我哋細心去思想嘅時候，其實呢位嘅僕人咧，某程度上佢都係想實施一個咧，去逾越咗主人嘅權力啊！嗰個田唔係佢啊，其實點樣處理最終嘅決定咧？當然係要邊個啊？要主人決定嘅嚇。但係好想呢個主人攞個決定嚇，逾越佢嘅權力。就係拔走晒所有嘅嘢嚇，你做啦主人嚇，拔走佢就搞掂啦，清清楚楚。佢成為主人，但係佢心裏邊咧真正關心嘅並唔係嗰啲麥子喎，佢從來冇講過啲麥子嘅。佢要處理嘅眼前嘅所有嘅嘢都係咩啊？稗子嚟嘅，佢連麥子都視為稗子一樣咧，全部掹走佢。但係各位弟兄姊妹，耶穌基督佢對當時嘅人。亦都係對我哋每一位咧，佢同我哋講，佢話停一停，諗一諗。好似之前有個廣告都係咁，我唔記得咗咩廣告。停一停，諗一諗先嚇，唔好咁快咧攞一個判決，最終嘅判決啊講緊嚇。對人對事都係一樣，亦都唔好咧逾越咗上帝嘅主權。我哋唔好咧覺得自己成為咗上帝，作一個最終嘅判決啊。對人對事對自己都係。所以呢個主人咧，佢即刻就話不必啦，唔好。佢唔係解釋，佢唔係咧即係咧，我哋睇下點樣啦咁樣。佢話唔好啦，不必啦，唔需要，好決斷嘅，唔需要啦，因為我先係主人。因為咧，佢都有解釋嘅。佢話因為咧呢啲嘅稗子同埋麥子咧嘅根咧就係糾結喺埋一齊，佢點出咗咧佢當中最精結嘅地方嚇，就係嗰個糾結啊！呢個嘅稗子同麥子糾結喺埋一齊。其實咧，基本上你一掹出嚟嘅時候，根本上分唔開係邊樣嘢嘅。你好難咧拆翻落去咧，再種翻出嚟，因為未長出嗰個麥子，即係嗰個嘅籽粒啊嘛。亦都有機會咧，一掹出嚟咧，連啲麥子咧，我諗好大機會啦，全部咧都係毀滅晒。所以我哋睇到咧，其實主人心裏邊咧，真正關心嘅係乜嘢？佢唔係關心緊嗰啲稗子啊，佢關心緊嗰啲麥子嘅成長。佢由始至終都係關心緊麥子能唔能夠茁壯成長，結出豐碩嘅果實。佢心裏邊，但係嗰個僕人咧，因為佢唔係主人啊嘛嚇，佢就係要好快攞個判決清楚，搞掂嗰個問題。所以咧，佢心裏邊所關心嘅只係稗子，連麥子都係稗子嚟嘅。但係主人真正關心嘅，正正就係麥子。而往往咧，各位弟兄姊妹，我哋翻去自己屬靈嘅生命裏邊去思想嘅時候，其實往往喺我哋生命裏邊、人性裏邊，其實所謂嘅善惡啊，呢個嘅稗子、麥子嘅糾纏咧、糾結咧，其實就係嗰個善惡嘅糾結咧，好難分辨嘅，好難咧分清善與惡。當然啲大是大非一定係啦，咩殺人放火啊等等嗰啲嚇。咁當然你去到一個好終極嘅，即係好深入嘅討論咧，有時都好難去分辨嘅。但係一般咧，我哋好多嘅事情咧，都好難分辨咧，係絕對嘅真假、善同惡嘅。我記得之前有一首歌咧，係咁，即係個歌名叫做難為正邪定分界啊嘛，係咪？唔使我唱啦，唔使讀出嚟，大家好熟啦，係咪？都係嗰個年代嘅。我都係聽我即係
婆婆啊公公去唱嘅啫。咁咧呢個嘅叫做難為正邪定分界，都唱有歌都唱出嚟啦，係咪？有時我哋真係好難咧去正與邪去定嗰個界線，絕對界線嗰個判決係啲乜嘢？咁咧有時有啲嘅遊戲或者有啲嘅比喻都係咪？一個六字一個九字係咪？你喺呢邊睇就係六字，調翻轉就係九字係咪？真係試過啊！我嘅小朋友真係去即係上堂嘅時候咧入 lift 咧嗰個地下咧就係一個即係九，其實係一個六字嚟嘅。跟住但係咧因為咧佢即係佢喺另外一邊啊，咁咪就爹哋呢個九字嚟，我入錯 lift，因為佢分唔同號數啊。但係唔係喎，我哋應該調翻轉睇呢個六字嚟，我哋啱嘅。即係上唔同層數啊，佢要唔同嘅號碼上唔同層數啊，咁都好，佢都提一提我我都驚一驚，我突然間望一望，咁我先發現原來另一邊咧先啱嘅。所以有時咧唔同嘅視覺，你會睇到咧係唔同嘅解讀㗎同人唔同對人或者對事都係。正如一開始我所提及嘅呢位學生呢位嘅同學，一開始咧我都覺得咧佢係好懶散嘅，好多問題。但係知道佢嘅背景嘅時候咧，可能我會產生咗另一種嘅睇法嘅。喺一刻，究竟呢位嘅同學，究竟佢係真係懶惰啊，定係佢太過生性咧？佢真係咧缺乏學習嘅動力，定係其實咧佢心裏邊係極度嘅自卑咧？其實嗰個界線好難去判斷，可能兩樣都有，但係糾結埋一齊，個界線咧其實好難咧嚟到去判斷。耶穌基督喺度咧提出咗一個屬靈嘅啟迪，俾我哋每一個信徒。咁啊點樣嚟到去面對我哋嘅人生咧？耶穌基督喺度咧對當時嘅門徒，亦都對我哋每一位提出咗一個咧屬靈嘅啟迪。即係原來喺我屬靈裏邊咧，生命裏邊咧有一種嘅狀態咧，叫做含混性。含混性，即係佢係一個好含混嘅狀態。我哋知道人咧嗰個僕人好想分清界線。但係原來咧，主人會明白嘅，因為佢就係創造我哋嘅上帝。佢知道人性裏邊，當罪混合咗喺我哋嘅人性裏邊咧，會出現一種含混性。呢種含混性咧，並唔係我哋要淡化咗善惡嘅界線，善惡好清楚㗎，但係人性係含混嘅。所以耶穌基督喺度係要我哋去正視人性裏邊呢種善惡嘅糾結啊！正正就係嗰啲稗子同埋麥子嘅根溝埋一齊，生埋一齊嗰個嘅狀況。並且咧，好似主人一樣，以無限嘅忍耐守候我哋嘅內心同埋生命裏邊嘅麥子，去收成正果。我哋嘅目光睇住嗰啲嘅麥子，要佢哋收成正果。呢個都係主人咧期待嘅東西嚟嘅。如果我哋咧好熟悉，每次婚禮，好似琴日咧我參加大主教阿公子嗰個嘅婚禮，好多人參加，裏邊咧都有讀婚禮通常都讀嘅呢個愛篇係咪？哥林多前書13章我哋好熟嘅，佢都有講嘅。愛係點樣咧？愛是係乜嘢咧？就係凡事包容，凡事相信，凡事盼望，凡事忍耐。呢個就係愛喎。上帝教導我哋，呢個先係愛嘅本質。愛就係要咁噶啦。呢個就係上帝嘅真性情啊！嗰個主人。凡事忍耐，凡事包容，凡事相信。相信啲乜嘢啊？當然相信自己，因為佢自己就係真理啊嘛，係咪？相信咧，我哋每一個都係咩啊？我哋嘅麥子係可以收成正果。雖然我哋有稗子，但係我哋嘅麥子係能夠收成正果。所以咧，當我哋開放我哋嘅心懷，其實我哋會睇到咧。人生裏邊並唔係非黑即白嘅，我哋人生非黑即白，黑嗰啲咧毀滅佢連白嗰啲都毀滅埋，白嗰啲咧我哋先至褒獎佢。其實有時好難去分辨嘅，我哋自己個人已經係咁啦，何況咧唔同嘅人、唔同嘅即係弟兄姊妹組織嘅一個嘅群體，唔係非善即惡嘅，時刻咧要判決自己、判決他人，要定性咗人哋就係咁噶啦，呢件事就係咁噶啦。而係咧，我哋會唔會用一個比較開放嘅心懷去擁抱我哋嘅人性裏邊呢個嘅含混性，一齊咧去走一趟朝聖之旅。我哋好興講朝聖之旅，朝聖之旅正正就係咧要我哋放低呢一個非黑即白、即刻攞一個判決嘅一個意識我哋擁抱呢個含混性，
一齊咧去走一個朝聖之旅，讓我哋每一個人裏邊嘅麥子咧可以茁壯成長，可以成為咧豐碩嘅果實。當我哋咁樣做嘅時候，我哋回頭一睇咧，其實我哋可能會發現處處都係上主嘅愛同埋恩典嘅標記。當我哋咁做嘅時候，我就唔係淨係得仇恨，唔係淨係得咧埋怨，或者咧係一啲敵視，而係乜嘢咧？上帝嘅愛同埋恩典。曾經我都分享過嘅就係咧，我都而家都不斷練習緊嘅嚇，就係咧，當我好嬲嘅時候，特別對住小朋友，一陣間午堂講唔到噶啦。咁咧我即係好嬲嘅時候咧，就會念耶穌禱文噶嘛嚇。大家記得我曾經就係耶穌基督憐憫我，其實好用啊呢個啊，又快啦，又真係咧一個好深刻嘅祈禱嚟㗎。耶穌基督憐憫我，咁嗰刻咧怒氣咧就慢慢咧去消除啦。咁我就真係嘗試用耶穌嘅眼光去睇下呢個小朋友嘅，睇下嗰件事情係點樣樣。耶穌基督憐憫我，咁好多時候咧又真係睇到咧另一個視角，另一種處理嘅方式嘅。各位弟兄姊妹，其實呢個唔係淨係對嬲怒咧係有作用嘅，我覺得呢句耶穌禱文。有時我哋好想咧，好快咧，好掹整，好焦慮，好敵視嘅時候咧，我哋想好快對嗰個人、對嗰個嘅事情攞一個判決嘅嚇，因為咧就解決嗰個問題啊嘛，我就係成為咗嗰個即係麥子嗰邊啊。因為通常你要落判決咧，你梗係判決其他人係成為咩啊？敗子噶嘛，係咪？你唔會判決自己成為敗子噶嘛嚇？判決其他人成為敗子，或者嗰件事情，總之係他者成為敗子，咁我就自然成為咗咩啊？判決咗我成為麥子係好嗰邊。當我哋咧用咗開放嘅心懷嘅時候咧，或者喺嗰個狀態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念下耶穌禱文，我哋好想落呢個判決嘅時候，念下耶穌禱文，念下咧，我哋就能夠咧去靜落嚟嚇，停一停，諗一諗，我哋真係做到咧，俾自己停一停，諗一諗，試下換另一個嘅眼光，用上帝嘅視角去睇下面前呢個嘅人，睇下面前一件嘅事情，可能大家會發現咗一啲唔同、唔一樣嘅結果嘅，唔一樣嘅果實，嗰啲嘅籽粒啊，可能你會喺嗰刻先至發現，原來原本看似敗子嘅人同埋事，原來原本咧一直都係麥子嚟嘅，只係可能我哋睇錯咗嘅啫。求主幫助我哋，阿門。